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欢迎收听圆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天会继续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让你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 Hello 医生你好。是，大家好， Della 好。今天请你再继续和我们分享一系列儿童成长的时候所遇到的毛病，那我们可以用同类疗法咧，点样去帮手嘅处理嘅？咁不如今日讲下一个咧，就啲 B B 出世嘅时候咧，可能出现咗有啲所谓叫黄疸嗰个问题咧。咁当然喺儿科医生嘅时候，佢哋就即系有啲又觉得好轻微，有啲又会觉得好严重啊啲嘢咁样样。咁但系作为父母嚟讲咧，小朋友都有呢啲症状咧，都想咧及早去处理咗佢，等佢哋可以健康咁成长啊！咁究竟黄疸系点样样嘅问题咧？我哋又可以点样处理咧？嗱，咁当然啦，黄疸嘅症状啦，即系系好多啲 B B 啊，尤其是啲即系唔足月嗰啲 B B 咧，就会出现呢啲咁样嘅容易啲啦吓，出现啲咁样嘅黄疸嘅，即系出咗世冇几耐啦，两三日到咧就开始咧。嗰个开始出现黄疸呢个问题啦。咁呢个通常呢都係因为我哋当时我哋个肝 ,BB 嘅肝就未成熟嘅。咁亦都唔能够处理嗰啲红血球嗰啲残余落嚟嗰啲物质唔够快咁样。咁于是乎呢要见到呢皮肤或者眼白嗰度呢开始转黄啦。咁就 BB 就会几日之后就出现，即係当时呢係即係出世几日之后，唔係即刻当时出现㗎啦。咁有几个同我疗法嘅疗程好少嘅啫，同大家分享嘅。第一个呢就係、是、第一个选择呢就係、是、嗰个罗马金菊啊，用绿丝 ,chamomile, 绿丝。有你冇你先用呢个先。好啦，咁如果嗰个冇效呢就可以跟住去试用另外两隻。第一个就 Mercury Solubilis, 有绿丝得㗎啦。Mercury Solubilis 即係溶汞 o k 咁如果溶汞试佢可能佢试佢半日一日咁啦，都唔得嘅话呢，咁你就可以咧就用另外一隻咧，就係、是、木紋響尾蛇Cutellus horrendus 啊，因為蛇毒嘅通常咧同個血有關嘅，啊，即係好多時候咧血嗰、那個即係溶化到血啊，即係身體嗰個肝化解唔到，係嘛？咁即係簡單嚟講咧，因為你都唔係好多正型嘅，即係細蚊仔、B B 仔，你見到佢咧。佢即系黄咯，咁但系你冇佢冇乜反应噶，即系唔会有啲咩特别嘅症状咧，啊俾你去指引你去用疗剂嘅。咁所以我哋都系介绍呢三只吓，你先试一只唔得，先第二只咩先第三只。OK， 就系嗰个 chamomile 啦，溶汞啦，跟住咧就系个 cutellus horrendus 啊，呢个就系木纹响尾蛇。咁既然头先我哋讲过，即系提及到咧，呢个黄疸其实佢又冇咩症型，冇咩嘢嘅。咁即系啲家长啊，俾咗啲疗剂佢咧，咁其实就慢慢都睇到佢，即系因为头先你讲过咧，佢嗰啲小朋友出咗世几日之后，就可能会形成咗呢个只就皮肤啊、眼白嗰度都会有变黄啊。咁就系话，即系佢食咗疗剂嘅时候，即系父母就系观察咧，佢哋就系话啊，可能就系眼白啊啲嘢慢慢咧就淡翻色，冇咁黄啊啲嘢咁样样。就会系嗰、那个个疗剂，佢哋就用啱咗啦，咁样。系啦，咁即系等佢个黄疸嗰个症状咧，皮肤冇咁黄，眼白冇黄。因为咧黄疸有阵时候会好耐嘅，系啊，即系有阵时候咧喺嗰个照就喺医院度照灯咧，系照好耐嘅，佢都冇咩嘢特别做得嘅，即系照灯嘅。咁如果喺屋企咧，即系如果喺屋企有机会自己屋企处理啦，啊咁就唔想佢喺医院嗰度。啊，即系嗰个伤嗰度，咁就可以俾佢晒下太阳啦，啊，几俾晒太阳。咁但系最紧咧就自己用啲疗剂，咁疗剂用水剂咯。啊 ，B B 仔嗰阵时候，你咪攞啲疗剂或者系糖粒嘅话咧，咁咪用喺啲水嗰度咯。
咁啊滴几滴落个 B B 嘅口里边。嗯，系啊，咁所以咧，其实咧有常备啲同类疗剂喺屋企度咧，就可以咧即时处理咗啲问题，而且就好快到得到嗰个效果，亦都系好安全嘅情况之下。咁当然啦，如果即系父母嚟讲，就系话唔熟悉或者佢用过咗呢几日疗剂之后咧，都可能唔会系即系咁快脆或者改善到嘅，咁就呢个时候就应该咧揾一位咧系专业嘅同类疗法医生咧，帮你再继续去跟进啦。咁就唔会话系就错过咗一啲嘅治疗期间啦。所以家中一定要应该咧常备一啲疗剂，就可以达到即时处理嘅效果啦。多谢袁医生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做一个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如果想查询翻有关嘅疗剂或者其他健康产品，可以联络我哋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848。喺海外嘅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今日唔该晒你，余医生，拜拜。多谢大家收听，拜拜。